後來先識睇，要嫁的係人品同責任，出面傷得起成個天。返到屋企幸還要入廚房，時時有回音，件件有着落。唔係淨係要面子，由得你喺度自己傷。無名的過客，唔使嗌我個名，我怕冇人接得住，最後退過自己的剪影。但又偷偷期待，有一個人係特別，開心得太驚受傷，閂埋門又寂寞到醒。我慢慢問原諒，問星星，我愛嗰個人到底會不會愛我？呢條問題問咗1萬幾千次，仲新鮮過今朝背營養的蒸氣。我愛的人真係識得愛我嗎？呢個問題永遠問極都未，係我太貪心定係我太驚？驚一開口就輸晒成世的運氣。我愛的人真係識得愛我嗎？就算冇答案我都照樣問自己，或者愛就係明知痛都要試，只想搵一個肯接住我眼淚的屋企。你話鍾意我笑，但我喊嗰陣你擰轉面，世紀從來問唔甩人。你肯唔肯為我彎低腰？我一早心知肚明，只係能想認認。原來我要的嘢咁普通又咁難搵到。試過將心灰散到可實，又試過打開晒，怕俾煙抽淚，又怕孤獨到老。每朝起身問燈入面嗰個，你值唔值得有人真心對你好？我學識自己煮飯，自己換燈膽，自己攬住被竇喊，現在自己沒講。但每次行過婚紗鋪都忍唔住望，夢入面嗰件白紗幾時輪到我着？我仲需要你係英雄，只需要你係真人，會扭會軟皮蛇，會攬住我話得啦，我喺度。但呢個亂世仲有冇咁笨的人？定係我只係發緊一個宏願醒的夢？或者我現在能再問你愛唔愛我？問下自己敢唔敢愛到問結果？最醜麗的我都可以好溫柔，只要你肯望我一眼就夠。後來我終於明，如期問你愛唔愛我，不要問自己敢唔敢打開到心門。最核頹的我都值得有人攬到實，如果個人仲未到，我就自己攬返自己，等天光。但臨熄燈之前，都一人住講句：喂，你到底匿埋喺邊啊？